如風吹水，自然成文。呢個係南宋祖先禪師嘅語錄。有道者請益曰，即係話有一個真人就向祖先禪師請教啦。猢猻捉不住，好似啲馬騮咁啊，成日都捉嚟捉去捉唔住。咁啊就但願師父垂憫嚟開示俾我哋，教導我哋啦。祖先禪師就話啦：捉過嚟做乜嘢啊？好似啲風吹落啲水嗰度，自自然然就成就到水文噶啦。喺當時有個弟子叫做無準，喺旁邊服侍師父嘅，聽咗呢句說話，即刻頓然大悟。請問你開咗悟未呢？